Hello 小姐你好 ，Welcome to MX。我想問下你今日嚟到有冇特別想睇邊啲嘅 product 㗎？有好幾樣係咪？我唔知你會唔會同我一樣咧？有時當我有好多嘅 product 都想去睇、想去買嘅時候咧，我會有一個嘅選擇困難症，唔知道究竟應該要揀邊一樣好。咁但係咧，我今日想同你分享一個方法，就係我自己用嘅方法，點樣去解決呢個選擇困難症嘅問題。咁首先啦，我就會咁樣嘅，我會攞起我嘅手機，跟住打開 MS 嘅 catalog。你會見到上面有好多唔同 MS 嘅 product， 有啲係一啲嘅 scarf 啊，有啲可能係一啲嘅jewelries 啊，有啲係我哋嘅戒指啊、香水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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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會有喺裏邊嘅。我嘅方法係咩咧？我嘅方法係咁樣嘅，我咧會用一隻手指，我會隨機向上或者向下隨機一碌，佢咁啱碌到呢個 catalog 停低最上面嘅嗰個 product 係啲咩咧？我就會揀嗰一樣嘢㗎啦。OK， 咁我想你一陣幫一個忙小姐，我想你一陣用一隻手指隨便去畫一下。而佢停低最上面嗰個 catalog 係咩 product 咧？我想幫我記住佢，記住佢嘅形狀、佢嘅大細、佢嘅顏色究竟係啲乜嘢。但係千祈唔好同我講 ，OK？ 好，你而家可以畫一下。呢個時候個小姐就會隨機畫一下。然之後我想幫我記住最上面停低嘅係啲咩嚟 ？OK？ 你記完之後咪？記完之後咧，我會 lock 翻個 screen。咁所以 that's why 我就唔會知道小姐你而家心裏面諗嘅嗰件 product 係啲咩係咪？但係我想你幫一個忙。我想咧將你頭先記住心裏邊嗰件 product 咧畫喺呢張卡紙嘅上邊，大約就 OK 嘅啦。OK， 你可以發揮你自己塗鴉嘅天分。OK， 你畫完之後將佢反轉，唔好俾我睇到。OK， 我會擰轉身，麻煩你幫我畫。咁呢個時候個小姐就會隨機去畫翻佢頭先嘅 product， 大約 around 個形狀，可能有其他唔同嘅顏色都可以嘅。OK， 好，假設小姐畫嘅係呢個。畫完係咪？畫完之後咧，魔術師就會擰翻佢啦。OK， 好，跟住咧，我想小姐幫我將你嘅塗鴉嘅嘢咧，將佢擺翻喺我哋嘅呢個木盒嘅裏邊。OK， 然之後我會將木盒吸埋過嚟，咁樣我就冇可能會知道你諗嘅係啲咩，係咪？而我跟住落嚟要做嘅就係我要估到小姐你而家心裏面諗嘅嗰件 product 係啲乜嘢。我想想像一下，你而家行去我哋鋪頭嘅某一個角落。將嗰件 product 攞起身，然之後將佢放喺我嘅手上邊。OK， 非常之好。等我 feel 下呢個 product 嘅大細，佢應該唔係好大嘅一樣嘢嚟嘅 ，right？ 佢應該係大 around 一隻手可以攞到嘅 size。而佢個外表嘅材質應該係比較硬、比較冰冰冷冷嘅材質，有可能係啲玻璃嘅材質 ，right？ 我見到比較透明少少嘅一個，好似一個樽嘅物體係咪？哦，我諗我大知道係咩啦。我想嘗試想像一下，我真係攞住咗你諗嘅嗰件 product， 我將佢擺喺我嘅手上邊，然之後想像一下，佢會慢慢由我哋嘅想像變成一樣真嘅 product， 再將佢擺咗呢個嘅盒裏邊。我想第一次呢個時候，我想小姐第一次講出你心裏面記住嗰樣 product 係啲咩嚟嘅，跟住佢就會話可能係一個香水 ，OK，right？頭先個盒裏邊係兩張卡片 ，right？ 呢個時候我哋再聽下裏邊，好似有啲嘢喺裏邊出現咗。你會見到而家個盒裏邊嘅 exactly 就係小姐諗嘅呢一個嘅香水。OK， 咁最後呢一個香水咧就可以俾你攞上手去體驗一下或者感受一下。OK， 咁就希望你將你嘅魔術 ，thank you。